你唔使自己有啲精神上嗰種嘅承受啊、壓力啊。未入嚟之前嘅1年，我個肝有事肝。我出西區醫院嗰時，我都喺屋企休養咗成2年㗎啦。但係因為我都唔知道我自己日後嘅身體係點，所以我咪60歲嗰時我就遞紙申請咁咯。咁啊，梗係好大不同啦！你唔使自己有啲精神上嗰種嘅承受啊、壓力啊。你可以好似乜都唔需要理，夠鐘又有得食，有病有痛，即刻醫生又嚟睇你。到年紀大嘅時間，你覺得感覺上有人照顧你，你唔使去擔心啲乜嘢。咁呢度嘅服務亦都係唔錯，真係唔錯㗎。你有乜嘢事，佢哋即刻佢就回答你。佢即刻同你解決，亦都冇話有啲乜嘢難阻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如果你喺西方國家咧，有呢啲服務，你都應該係滿足㗎啦。我呢度好多活動嘅，咁啊佢有陶瓷啦，係啊，好有滿足感嘅，幾得意嘅。嗰嚿泥咁你攣好多嘢出嚟㗎嘛。咁而家我咪攞咗去俾咗萬常，攞咗去義賣咯，好大貢獻，呢個係真嘅，因為你老人家年紀大咗，唔知去邊度，有呢個咁樣嘅社區嚟咧，同你解決呢啲問題咧，對於家庭啊、老人家嘅本人啊，整個社會都好大幫助嘅。